細發展商就細發展商噶啦，佢哋今日現場展示嘅話，啲細節啊，真係冇咁精緻。我估應該係可能同本地老細有關，可能今日日子比較好，佢哋我估應該係趕時間今日嚟開放嘅。我哋去人班間睇下，嚟到1樓大堂，你睇下啲細節真係有待改善嘅，一般般，應該係時間比較匆促，但係呢，佢都係兩梯兩戶。我哋再上去睇一睇。就嚟睇下啲戶型，真係喎，啲產品係做得幾靚嘅喎，新規戶型，4房，空間又足夠大，都幾 OK 嘅，真係嘅。雖然啲交標就啲細緻做得麻麻，但係產品力係非常之冇問題嘅。哇，尤其係前邊個景，睇下呢個景就真係靚啦。佢裏邊嘅產品啊、戶型啊、位置啊、地段啊，我覺得都係幾 OK 嘅。如果佢呢個樓盤嘅話，買13000到14000嘅話，呢個樓盤我估應該係會買爆嘅。但係如果佢係去到15000以上嘅話，我覺得有少少問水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睇一睇南區首個新規住宅。畢竟南區依家基本上係缺貨，所以佢嘅生得逢時，可以過嚟睇一下。